好，各位版友大家好，歡迎嚟到呢個浪漫航滑板工坊，又係我麥斯啊。今日我哋嘅題目咧就會係呢、大廠靚一士嘅系統嘅版嘅，都好想用即係最平嘅價錢，即係就試到最多嘅嘢啊，又啲 quality 又唔係話太差咁噶嘛。咁其實靚一士咧，佢嗰個系列咧。你會見到上咧，基本上佢係 mass produce 嘅，但係每樣 spec 改少少咧，咁佢就玩好多變化出嚟咧，嚟到去吸引啲人去買啲板嘅。所以佢嗰啲板咧有 quality 之餘啦，因為佢 mass produce 嘅關係咧，嗰個價錢咧係會比其他廠咧相宜少少嘅，咁所以都會吸引到唔少人買嘅板啦。個系統咧，我會集中講呢幾個系列嘅。包括呢個丁儀啦、Tugboat啦，同埋呢個 ATV 嘅。呢三個系列咧，即係喺外國咧都 popular 嘅。我自己踩過啦，即係我都有兩條片，即係講呢個丁儀同埋呢個 ATV 嘅啦。我都覺得咧，佢好適合喺香港踩嘅。咁點解我要講佢個系統咧？因為以我所知咧，即係好多朋友咧。對於買邊塊板咧，真係可能有啲15、16嘅，尤其是佢哋嗰啲 spec 啦，有好多名啦，我都要搞咗一輪咧，先至搞清楚佢嗰個分別嘅，即係為咗方便啲，即係新朋友啦，我咧就會大概咁講一講啦，佢哋嗰個分別咧，同埋有咩特別要注意嘅地方嘅。而同 Tugboat 咧都係交通板嚟嘅，佢主力咧就係俾你去踩街啊、穿州過省啊，即係好似我啲咁返工踩去地鐵站啊，放工又踩去地鐵站，跟住再翻屋企嗰啲啊。佢唔係預你話踩好長途啊，又或者係做好多 tricks 嘅嘢嘅。主力咧就係要靠即係追求嗰個穩定性啦，同埋呢個靈活性嘅。ATV 咧就係佢係預你做呢個踩街之餘咧，亦都玩 tricks 嘅。以呢個穩定性嚟計啦，丁儀嘅穩定性咧就OK 嘅。但係 Tugboat 嘅穩定性咧就再高啲，而呢個ATV 系列咧反而個穩定性咧係最低嘅，因為咧佢係要做 trick 為主嘅。好啦，我呢度咧就有4塊 deck 嘅，好簡單就睇到噶啦。頭一塊丁儀 Dragon，下邊嗰塊咧丁儀 Marijuana，跟住啦呢一塊Tugboat 嚟嘅，Tugboat UV Bengal 啦，跟住呢塊咧就係 ATV 嚟嘅。呢4塊咧搭埋咧就好簡單啊，睇到啦。丁儀咧基本上咧係最窄嘅，佢個尾 kicktail 啦，都比較短身啲啦，即係同其他兩個比較起上嚟嘅時候，個頭嘅 kicktail 咧，亦都係短一橛嘅喎。因為佢係個定位係呢個 mini cruiser 嚟㗎嘛，所以咧佢就會比 Tugboat 短咗大概1寸啦。個尾咧就係短半寸度啦。如果你係嗰個身高唔係好高啊，唔似我呢啲1.8咁嘅話咧，即係如果你1.5啊、1.6左右啊，女性啊、細路啊，唔係咁高大，隻腳細啲嗰啲嘅話，丁儀咧基本上咧就好足夠噶啦。佢有主力咧就有2個闊度嘅，會配唔同嘅 trucks 啦。有啲咧就窄啲嘅、深啲嘅咧就會配105。闊身啲嘅咧就會配130嘅，兩個個轆咧有少少分別嘅，不過我之後再講啦。如果你好似即係我呢啲成人啦，高大啲嘅，1.7米以上啦，你腳比較大少少啦，但係你又唔需要做咁多 tricks， 又係 cruising 為主嘅話咧，呢個 Tugboat 系列咧就會比較啱你啦，因為咧你嗰個板身闊啲啦，你嗰個 stability 會大啲啦。同埋你個容錯性會高啲嘅，即係冇踩得咁辛苦。即係我自己就丁儀我係踩到嘅，但係咧其實隻腳就冇乜位走嘅，即係你踩歪，但係同埋嗰個技術嘅要求高啲嘅，你踩歪少少咧，你就真係會歪噶啦。唔似其他闊啲嘅板，你踩歪少少咧都死唔去咁嘅。
咁但係啦，如果你唔滿足於呢個cruising 嘅，咁啊你要玩多啲 tricks 嘅，咁啊我就會比較建議咧，你買翻呢個 ATV 系列啦。咁啊呢個Stone Cold Smile 最大嗰塊咧，最闊嗰塊啦，佢係有10寸嘅。你見到咧，佢係比呢個Tugboat 咧就再闊一橛嘅。咁同埋啦，你見佢個前 kick tail 啊，同埋後 kick tail 咧都大好多嘅。當你做 tricks 嗰陣時咧，呢個 kick tail 咧就即係當然就緊要好多啦。即係你塊板大咁多咧，嗰個穩定性亦都高好多噶啦。好啦，跟住咧，我哋就睇呢個ATV 系列。咁啊 ATV 系列咁其實咧佢亦都有好多選擇嘅喎。雖則佢哋可能係同一個模 cut 出嚟，咁但係咧佢哋個 variation 咧都可以好大嘅。咁啊面頭呢塊咁啊 TV Classic Acid Wash， 咁啊佢係佢個闊度咧係8.5寸啦。咁啊佢就會咧係好似即係我哋普通嗰啲滑板咁 symmetric 嘅。咁但係啦，你亦都見到啦，佢咧其實亦都係比其他板咧窄一橛嘅。跟住啦，下邊嗰塊咁啊 Ditch Nice Live Fox 啦，咁啊佢亦都有啲唔同啦。佢就呢塊咧就會係用呢個踩街嗰隻 popsicle shape 啊。你要見到咧，佢個尾 kick tail 咧係方嘅。咁啊佢個 concave 啦其實都一樣咁深啦。咁啊前 kick tail 比較短少少啦。雖則佢個前 kick tail 比較短啊，咁但係咧比起呢個 Tugboat 咧，亦都係長一橛嘅。咁啊，跟住下邊嗰塊咁啊Stone Cold Smile 啦，咁啊基本上係最大塊噶啦，10寸闊噶啦。咁啊個 wheel base 亦都係特別長嘅，咁其他嗰啲就14點幾，呢塊咧就15嘅。咁我諗咁闊咧真係大份嗰啲人咧都啱踩嘅。好啦，講完 deck 啦，咁啊都講一講佢啲 trucks 嘅。咁啊丁兒啊、Tugboat 啊同埋 ATV 咧，其實呢3個系列咧都係用呢個 TKP truck 嘅。咁啊佢主力咧就有3種唔同嘅闊度啦。咁啊105、130、155咁啊，佢係度，即係佢唔係我哋平時嗰啲度X， 即係唔係度呢個最邊嘅，佢係度中間呢個位嘅。咁啊，所以即係呢啲咧就要適應下啦。咁丁兒系列咧就係主力係用105呢個嘅。咁啊有啲闊啲嘅板咧，佢就會用到130啦。咁啊155咧就會係呢個ATV 系列啦，同埋 Tugboat 系列都會用嘅。咁所以如果我買咗一塊即係用130 truck 嘅丁兒，而我又有一塊 ATV 嘅話咧，咁我嗰塊 Tugboat 咧就可以兩種 truck 都可以用啦。丁兒每個花紋啦，佢嗰個闊度咧都會有少少唔同啊。有啲咩 Slim Dream 嗰啲咧係會即係特別窄身啲嘅，咁啊啱翻唔同口味啦。而我買嗰塊乜鬼嘢 Meryl Runner 咧，咁佢係特別闊啲嘅，咁啊適合啲我呢啲隻腳比較大啲嘅啦。咁咧佢呢兩個唔同嘅闊度嘅出咧，就會配翻唔同嘅轆啦。OK， 講轆啦，咁啊基本上佢有3個唔同嘅代號嘅，咁啊咁佢呢個牌子咧 Hox 啦，咁啊呢一種60mm， 咁啊 Contact Patch 45嘅，咁佢呢隻咧就叫 Chubby Hox， 咁啊 Chubby Hox， 咁啊佢有個兄弟嘅，呢個兄弟咧就 Fatty Hox 啦，咁啊Fatty Hox 咧就呢個大少少嘅63mm啦，咁啊個 Contact Patch 咧就會係50嘅，咁你可以比對翻啦，咁啊60羅3。最大個差別就係 contact patch 啦，咁啊 Fatty 咧係會個 contact patch 係大過呢個 Chubby 嘅，即係 contact patch 有幾緊要咧？呢度我唔重複啦，因為我另外咩 ATV 嗰條片咧就已經拍咗啦，所以唔重複。好啦，咁啊Hox 又有新嘢啦，咁佢呢隻咧叫做 Doozy Hox，Doozy Hox 咧佢係個直徑咧一樣嘅羅3。咁但係佢個 contact patch 超大，去到60嘅。咁呢隻佢係新屋啊，咁啊我未試過啦。但係你咁大個 contact patch 嘅話咧，佢係嗰個穩定性咧係更加高咯。好啦，咁啊翻去 trucks 啦。好105、130，咁啊通常咧丁兒咧就係用105 trucks 嘅，咁咧佢就會咧配呢個Fatty Hox 嘅，因為呢個contact patch 闊啲啦。咁啊，如果佢用130嘅話咧，呢個 Chubby 噶啦，咁啊，你會見到啊，即係就算佢哋，等我對翻啲位先啦。
OK，你會見到啦。咁啊，佢哋兩個咧嗰個差距咧，大概5mm 到1cm 度啦。咁啊，就係 compensate 翻佢哋嗰塊板之間嗰個差別啦。咁但係如果我嗰塊貓貓佢用開130啊，如果我配個105落去咧，咁咧我就可以fit 到呢個 Ducey Hawks 喺一個105上面咧，我 fit 翻落去呢個Melrunner 嗰度咧，其實亦都可以嘅，因為你都係就翻佢嗰個 contact patch 嚟到增減嗰個truss 嗰個長度啦。好啦，都順手講講啦。咁啊ATV 系列咧，咁其實咧佢係用呢個 Little Easy Hawks 嘅。咁啊 Little Easy Hawks 就60mm 啦。咁啊其實佢有個大啲嘅 brother 嘅，咁就Easy Hawks。Easy Hawks 咧佢就63mm 嘅，就同呢個Fetis 一樣嘅。咁啊，但係佢同 Fetis 嗰個最大差別咧，就係喺個 contact patch 嗰度，同埋啦Fetis、Chubby 同埋 Ducey 咧都係offset 嘅。咁啊呢個 Easy Hawks 同埋 Little Easy Hawks 咧都係 center set 嘅。咁啊佢係兩個除咗嗰個直徑相差咗3mm之外咧，個 contact patch 咧亦都係有啲唔同嘅。咁啊 Little Easy 咧就個 contact patch 係再細啲添，咁啊就更加適合去做 tricks 啦。咁啊但係咧行街個 stability 咧就會低翻啲嘅。所以就係咁啦。咁啊你睇翻嗰塊板係配咩 truss 啦，同埋用咩碌啦。咁啊基本上咧都就會睇到佢哋嗰個定位上邊有咩唔同噶啦。如果你嗰塊板係用Easy Hawks 啊 Little Easy Hawks 嘅話咧，基本上咧佢個 stability 係比較低嘅，比較適合做 tricks 嘅。咁啊，但係如果用嗰啲咩 Ducey 啊、Fetis 啊、Chubby 嘅話咧，佢咧基本上咧係呢個注重呢個 stability 啊，踩街就唔預你玩太多 tricks 嘅。好，咁所以啦，即係如果你好中意Lanyards 呢個廠嘅出品嘅，即係基本上你願意去試佢唔同嘅產品咧，基本上你睇佢嗰啲 spec 啊，用咩碌咧，就會知道佢哋嗰個產品大概係咩定位噶啦。咁同埋如果你即係如果你本身已經買咗一塊啊，甚至兩塊Lanyards 嘅話，咁啊你要睇睇你自己有啲咩 truss 咩 looks 啦。咁始終你買正版嘅話咧，係會平過一套噶嘛。佢嗰啲配件咧，基本上呢3個系列咧都一樣㗎，即係嗰啲螺絲啊，同埋嗰個，仲有佢都係會配呢個1/4嘅硬 riser 嘅。咁所以啦，嗰啲配件咧基本上係共通嘅。即係如果我有塊闊嘅丁兒啊，咁啊我又有呢個155嘅 ATV 啦，買一塊tugboat 翻嚟正版嘅話咧，我基本上唔需要 truss， 唔需要配呢個新 truss 啊，我都可以試晒佢兩個唔同嘅 setting 嘅。咁所以我有齊佢呢啲配件之後咧，基本上佢嗰個系列如果再出新版嘅話咧，我都只係需要買嗰塊 deck 嘅啫，就唔需要成個 complete 咁買啦。咁啊可以慳翻啲錢嘅。就係咁啦，基本上咧你可以由嗰個 spec 嗰度咧，咁啊基本上咧就反轉嚟咁推敲翻咧嗰塊板咧就有咩特性嘅。即係如果你對 Lanyards 嘅 product 即係應該點樣揀嘅話咧，仲有疑問嘅話咧，咁你都可以照樣問我。雖則我冇收過錢啊，呢啲嘢全部都係我自己揞錢出嚟買啊。咧都係睇翻你自己個 riding style 咯。你玩 tricks 玩得多唔多啊？你要玩到咩地步啊？即係你會唔會攞嚟踩街啊？踩咩街啊？嗰個比重係幾多啊？咁呢樣嘢咧，絕對係會影響你邊一個系列嘅板咧係最適合你嘅。講下講下，我開始覺得咧，即係我應該咧，即係問佢哋收翻錢咧，攞 sponsor 咁啦。好，咁啊，今次嘅介紹就係咁多。咁啊，下次再同大家講第啲啊。好，拜拜。